之前咧有大街坊嚟分享過我哋嘅華潤公園世季嘅一個細職單位啦。今日 Kyo 都係嚟到我哋中山西區，同大家介紹翻佢呢個項目嘅大職單位，而且佢呢個140方嘅4房2廳2衛咧，佢呢一棟嘅位置咧係喺我哋園林嘅最中心個位置，所以佢望到園林嘅一個效果係非常之靚。視野係非常之闊綽嘅。講到華潤公園世季嘅就一定要講翻佢個園林啦。佢嘅小區園林做得係一個新加坡風情嘅一個設計。如果街坊們之後想退休居住咧，有個咁嘅園林俾到你，平時喺樓下行下係非常之舒服嘅。咁佢140方嘅呢個4房單位咧，單價咧就係18000左右嘅。咁總價圍到都係260萬至270萬之間。咁馬上咧就係5月1號嘅勞動節啦。樓盤都會有針對呢個假期一個優惠活動，咁 Kyo 咧就提前預告翻俾大家知道啦。首先咧，佢會送15000嘅一個現金補貼俾到你嘅，仲有5件套嘅一個家電俾到你，最後咧仲有2年嘅一個物業管理費，加多600蚊，仲可以送埋一個產權車位俾到你嘅，咁就真係好方便我哋港車北上嘅街坊們啦。我而家咧就係佢2期嘅花園裏邊啊，大家可以見到我身後。呢度只係佢嘅冰山一角，係真係做得好靚嘅。佢一個新加坡嘅一個風情園林嘅設計，住喺呢度嘅話真係非常之舒適嘅。而且佢呢度交通嘅話，之前有同大家分享過嘅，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度5分鐘行路過去嘅話，就有我哋嘅一個永東巴士站。直接可以坐我哋永東巴士翻到我哋香港元朗啊、太子、荃灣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商業方面嘅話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去到我哋中旅彩虹啦，都會有一條商業街，裏邊可以滿足到你所有嘅日常所需。去到我哋大信嘅1+1超市啦，或者係天悅城啊，都係講緊開車過去10分鐘都唔使。去到嗰度食飯睇戲啊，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啦。配套咁全面嘅一個地段咧，有興趣嘅街坊都可以過嚟睇一睇嘅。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到上邊去睇翻佢140方嘅呢個示範單位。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我哋嘅樣板間啦。咁佢嘅樣板間咧喺我哋嘅6棟2樓嘅，可以見到佢6棟嘅2樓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包括佢嘅走廊啊，啲採光面都係做得非常之通透嘅。咁佢呢度咧就係2梯4房一個單位。今日咧就帶大家睇佢140方嘅一個4房2廳2衛嘅呢個戶型啦，係做得非常之靚嘅。咁啊可以見到佢全屋嘅話都係精裝修俾到你嘅。包括佢嗰個實木嘅電子密碼鎖嘅門咧，都係做好晒㗎啦嚇。入到嚟右手邊嘅話，都會預留翻佢嘅鞋櫃位俾到你嘅，係非常之夠用㗎啦。左手邊嘅話就係佢嘅第一間房啦。呢間房嘅話係非常之實用嘅，你作為兒童房或者長輩房都完全可以用到啦。入到嚟嘅話就係佢嘅大廳，呢一套140方嘅話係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係非常之通透嘅。咁你可以見到佢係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啦。其實正常嚟講嘅話，呢度係有一間房間嘅。咁呢間房嘅話，佢係將佢剝咗啦，令到呢一個廳更加之闊嘅。如果呢間房嘅話咧係將佢剝咗嘅話，成個客廳嘅開間咧去到7.7米嘅一個開間。咁如果屋企人比較多，呢間房你想保留嘅話，咁從呢度計過去嘅話，佢嘅一個開間都係去到4.4米嘅。特別係佢嘅一個露台，呢個露台嘅話係相當之大嘅，去到7.7米嘅一個大露台嘅，大家可以出嚟感受一下。而且嘅話，華潤公園世季呢個樓盤嘅話，好多街坊過嚟都係中意揀翻啲低樓層嘅。點解咧？因為佢個園林做得係非常之靚嘅，係俾到一個新加坡風情嘅一個園林設計俾到你。可以見到呢度2樓，你一眼望出去嘅話，係完全見到佢個綠化盡在眼前嘅。俾到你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如果街坊們係諗住退休居住，對住咁嘅一個園林嘅話，心情都會好翻好多嘅，係咪？佢啲陽台嘅推拉門可以見到呢邊嘅話都係分開處理嘅。咁如果裏邊嘅嗰間房咧係保留住嘅話，佢裏邊間房都可以直接出到嚟露台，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入到嚟嘅話，同大家睇翻佢嘅一個餐廳位先。咁佢個餐廳位嘅話都係非常之闊綽啦，擺咗張長台，坐8個人嘅話都完全夠晒用嘅。左手邊都仲有位置可以預留翻一個餐邊櫃啦，平時喺度放嘢位置都係足夠用嘅。帶埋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啦，咁生活露台嘅話都係望住我哋一個園林嘅。位置方面都完全係夠大啦。呢邊預留翻佢洗衣機嘅位置，咁平時晾衫咧就係晾喺呢邊啦，都會非常之方便嘅。廚房嘅話都係做得非常之大㗎，哇！呢個廚房如果屋企啊有啲 party 啊，3、4個人喺裏邊一齊煮都完全夠晒用嘅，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精裝交付。而家見到嘅3件套都係老闆嘅牌子啦，而且嘅話佢嘅櫃啊、上下櫃全部做好，而且可以見到㗎佢個
櫃做得係非常之細心嘅，好似呢啲轉角位啊，佢都係做到利用翻佢所有嘅空間，放嘅嘢都係非常之多嘅。星盤啊，全部做好啦，包括廚房嘅一個通風窗都係做好嘅。平時嘅話，油煙帶都唔使驚，而且採光嘅話都係非常之好嘅。右手邊呢度咧就會預留翻佢雙門嘅冰箱位俾到你嘅。呢邊咧正常交付嘅話會有一個托門嘅，咁平時如果油煙帶都唔需要擔心。如果中意開放式嘅，你都可以好似咁樣將佢剝咗佢嘅話，空間會顯得更加之大啦。咁休息區呢邊嘅話就仲有兩間房嘅。右手邊首先係我哋嘅工位啦，工位都係乾濕分離做好晒，而家見到嘅都係你嘅交收標準，全部到時做好晒俾到你嘅，而且佢個空間嘅話都唔會覺得細嘅。我喺呢邊你可以見到。位置都非常之夠，而且隔離仲送咗一個飄台嘅位置俾到你去使用佢嘅。跟住咧，隔離就係佢嘅第三間房啦。呢間房嘅話，佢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直接係拼咗喺佢個飄窗呢度，會顯得前邊嘅位置更加之大啦。可以見到呢邊哇，大一張超大嘅一個工作台啊、書台都完全夠用。隔離嘅話都可以仲做埋一個衣櫃啊，位置都完全夠晒用嘅。跟住過嚟呢邊嘅話就係佢嘅主人房啦。哇，主人房又真係大到離晒譜啊！2米嘅床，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啦。而且你可以睇到我後邊佢嘅一個露台望住嘅景觀係同我哋廳嘅一個風景係一樣嘅。每日喺度瞓醒望住咁嘅風景，真係舒服到不得了。而且贈送俾你嘅飄窗位啊，都係非常之大嘅。其實呢兩邊嘅位置都可以利用翻佢，做翻個櫃喺隔離，你放嘅嘢都會更加之多啲嘅。主人房咁大，一定係帶埋我哋嘅套廁噶啦，可以睇翻呢邊嘅。而且套廁位嘅話，都係預留翻一個衣帽間俾你嘅，兩邊做翻衣帽間，放翻你嘅衫啊。呢邊做翻個化妝台都完全夠啦，係咪？呢一個主人套間大過我之前睇過嘅一個工位啦，你可以見到非常之大嘅。呢邊嘅話，首先係預留翻佢嘅一個企缸俾到你啦，位置都完全夠晒用嘅。左邊咧就係佢洗手盆嘅位置啊，可以見到非常之大嘅，全部都係做好晒噶。下邊嘅櫃全部都係有嘅。最緊要呢個套間咧，仲預留翻佢嘅一個浴缸嘅位置俾到你。如果中意浴缸嘅話，呢邊做翻個浴缸都完全夠晒位置啦。咁呢一套140方嘅單位，講緊而家單價18000蚊，總價都係260萬至270萬，睇翻你揀嘅樓層啦。而且建議街坊們買華陽公園4季咧，都係揀翻低樓層會更加之正啲嘅，因為佢嘅主露台基本都係望住我哋嘅園林嘅，個效果真係非常之好嘅。咁如果有咁嘅價錢預算嘅街坊想喺中山市區買翻啲高品質嘅樓盤嘅話，呢個係真係值得你去考慮翻嘅。商業方面又非常之多喎。從呢度行路5分鐘嘅時間都唔使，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中旅彩虹嘅商街，裏邊可以買到你平時所有嘅日常所需啦。如果平時有咩頭暈身慶啊，去到我哋嘅中醫院行路過去啊，都係講緊5分鐘時間左右就可以到噶啦。特別係佢嘅交通啦，係更加之方便嘅。如果街坊們平時係要坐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士咧，都可以去到我哋中旅彩虹嗰邊坐我哋永東巴士，90蚊就可以翻到香港嘅太子、荃灣、元朗都冇問題嘅。如果有街坊想了解呢個樓盤嘅話，就可以 WhatsApp 翻 Q 可以發多啲詳細嘅資料俾到你，或者專車接送你過嚟呢度實地睇樓都冇問題嘅。咁今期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咁 Q 咧都會不定時去介紹翻高品質啦，而且優惠力度比較大嘅樓盤俾到街坊們嘅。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